嗱，大家咧睇戲嘅時候咧，通常都會咧買呢個最正嘅 IMAX 或者係 Dolby Atmos 嘅影院啦。咁啊，而市場上其實仲有 DTS:X 同埋 All 3D 呢兩大格式咧都非常之咁正嘅喎。咁而喺家庭影院方面咧，好多朋友咧都好希望咧一部機可以玩到4個制式啦。咁究竟點樣先可以做到咧？今日小室就請嚟影音專家威廉 Sir 同大家講解一下咧，究竟點樣一部機一個 set 就玩到4大制式啦？威廉 Sir， 非常之高興今日又可以向你請教啦。咁講，咁啊你自己又點樣睇呢4大嘅格式咧 Atmos 係出得最早嘅，2012年已經出。咁跟住我哋喺2014年咧，自己已經有碟睇啦。佢係着重天空聲道嘅聲音，首開創咧就係用 Object Base 去行嗰個效果嘅。咁啊，相對而家最多軟件嘅一個制式 DTS:X 咧就遲2年咁滯啦。有啲類似咧，亦都係行 Object Base 嘅。商用就有限制多啲，家用佢最多係41.1啦嚇。咁另外就 IMAX Enhanced 啦，就啱啱喺上年就推出嚟嘅。咁呢個相對係比較震撼啲，因為佢 IMAX 唔止係聲音，亦都有畫面。咁佢嘅聲效嘅感覺咧係可以真係可以俾翻到你戲院 IMAX 嘅感覺俾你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就係 Auro 3D， 雖然呢個格式咧就喺歐洲好流行嘅，咁但係喺我哋呢度咧個軟件就比較少啲。不過佢嘅上運，我哋叫做向上嘅模擬效果咧係好出色嘅，特別適合睇音樂嘅演唱會。因為 Auro 3D 佢嘅cross mixing 係杜比 Atmos 嘅聲音都可以用佢嘅 mixing 去混，佢入邊可以調節個效果大細啦、唐音嘅空間大細啦，咁因為你聽出嚟嘅效果咧就會更加開心。哦，其實我都知道咧，香港都有啲戲院係有呢個 Auro 3D 嘅音效喺入邊嘅喎。咁其實 Auro 3D 咧其實喺歐美盛行啦。咁其實佢哋本身嗰個起源係點樣嘅？咁呢個 Auro 3D 咧就係比利時嘅一個音響工程師，佢自己創作一個喺2005年已經喺度搞呢個系統啦。佢已經諗過正常嘅7.1、5.1只係俾一個平面嘅 2D 嚟，點樣玩一個3D 咧？結果後尾佢開發咗咧就係一個叫前後30度嘅擺位高度嘅喇叭，就可以俾到一個深度、闊度嘅空間俾你聽到，非常類似而家我哋正常聽嘅聲。2009年好似佢係已經係開發到9.1加10.1啦。咁最2012年咧就開發11.1同埋13.1。本身呢個工程師係有一個 studio 喺比利時，佢係租借俾其他嗰啲電影公司去創作佢嘅電影效果嘅。即係佢本身其實都係電影工作者嘅業界其中之一嚟，係業界人士嚟㗎。咁所以佢做對於呢個混音啊或者呢個聲效嘅處理就非常之專業㗎咯。佢係好專注聲音，所以嗰啲聲聽音樂嘅節目咧係非常之滿意嘅。So now the character of Auro 3D is, you can summarize it in a few words. It's giving the most natural immersive sound in the most efficient way. Because people very often think that the more speakers we get around us, the more natural the sound becomes. It's not true. People very often translate it in like, this is the most musical format in the market, yeah, and that's true. It is like music is very important is the color of the sound and how you let's say get the emotional experience. It's let's say that emotional experience which is much more let's say immersive, yeah, natural immersive compared to our competitors' format. 非常之痕癢，好想實試一下喎。不如我哋就揾個地方咧，一齊去咧試一試咧。你頭先講嘅音效同埋究竟點樣擺法先玩到好唔好啊？好，你一齊行啦！喂，威廉 Sir， 呢度嘅地方咧，我 feel 到非常之咁毒喎，而且我見到部銀色嘅8500喺度啊，呢度有咩咁正先？嗱，呢度係銅鑼灣原音，係我哋嘅其中一個經銷商啦。佢喺呢度咧就可以用8500玩到最終極嘅7.1.6播放。咁我而見到天花上邊咧，其實唔止放6隻喇叭喎，見到佢整有8隻喇叭。咁究竟點樣用8500去玩盡呢8隻喇叭㗎？8500後邊咧可以接4組嘅天空喇叭嘅，front height、rear height、top middle， 同埋 top surround 即係 voice of God 啦，同埋 center height。擴音機會根據 surround mode 改變而切換啲喇叭嘅。播 Atmos 嗰陣時咧就 top middle 響，播呢個 Auro 3D 嗰陣時咧就 top surround 同埋 center height 響。哇！咁呢個環境可以玩盡晒成部8500喎，不如一齊試下。
哇！頭先啱啱睇完兩套片啦，一套就係 Atmos 嘅電影啦，另外一套咧就係 Aural 3D 嘅管弦樂啊。咁咧我真係試得到咧喺呢度嗰個 Voice of God 真係勁正喎，好應聲喎。咁喺呢個咁大嘅 set up 底下有15隻喇叭啦，喺8500上面其實有啲咩設定需要留意㗎？ OK， 咁我喺個 setup menu 話俾你聽。好啊！如果要玩7.1.6咧，喺個 com 機8500咧，你點 set 咧？就入去菜單入邊啦 ，speaker menu setup。Amp assign 就已經行咗13.1 channel 話俾你聽㗎啦，地下嘅行7 channel 就係5色柱 NSB， 天空咧就行8 channel， 佢會喺同一時間最多玩6隻，佢會切換2隻嘅，玩唔到8隻，我可以再玩少啲，由2隻開始，跟住4隻，呢個咧就最基本啦，天空4隻你可以喺呢度轉，就係 top front 同埋 top rear， 或者其他嘅組合都得。嗱，當部擴音機播緊 Atmos 嗰7.1.6係點播咧？天空嘅 front height、top middle、rear height 就係播呢6隻。當部擴音機切換 surround mode 係 Aural 3D 嗰陣時咧 ，top middle 就冇聲㗎啦，就變咗 center height 同埋 top surround 有聲。哇！威廉 Sir，頭先我哋喺度咧試到15隻喇叭嘅效果咧，真係堅抽啊！咁啊，如果我哋想玩514嘅話，又有咩地方好介紹啊？好，跟我嚟。好，哎呦，哇！威廉 Sir 呢度勁多架撐啊，木巴亞級，帶我邊度玩先？啊，呢度係尖沙咀 K11嘅 AV Live 店，咁佢哋咧就有一個比較好嘅影音區，用咗天龍嘅 AV 產品，就用5.1.4咧，我哋喺呢度可以享受到4個音頻格式啦。咁究竟咧，其實大家要 set up 呢個5.1.4嘅時候咧，我哋需要應該點樣擺先啱咧？其實，咁啊好簡單啫，5即係地面嗰5隻啦，前邊嘅左右啦、中置啦，同埋2隻環繞啦，不過環繞落地嘅。哦，即係話咧，前邊中置就我嚟中間嗰隻啦，跟住就左右喇叭，後置咧就都係要放喺呢一個地下，係啦，同呢一個前置喇叭係成水平嘅，冇錯，咁就為之一個5啦，冇錯。咁點1又係咩嚟咧？1超低音數量，一隻subwoofer咁嘅意思啦，一隻超低音喇叭就為之1啦，冇錯。咁啊最尾個4就應該係天空喇叭嘅數量啦。哦，咁天空喇叭點擺法好啊？嗱，其實天空喇叭咧，好多香港人可以好容易擺到咧，就係 front height 同埋 rear height 啦。咁如果呢個佈局嘅話咧，亦都直接食晒4個格式。哦，front height 同埋 rear height 就係話前邊嘅前置喇叭對上，放一對嘅喇叭喺度。係。咁有冇話放幾高同埋要點樣角度啊？基本上咧，最好係30度到45度之間啦。咁如果簡單啲嘅理解，可唔可以話我坐喺度，跟住我企起身嘅時候，嗰個喇叭指住我個人頭，咁就啱啦，咁樣。冇錯，個拗斜角度就係你咁講法。哦，咦，咁好簡單啫喎。個個都好易做到嘅。哦，咁啊分開係搞掂咗啦。咁 rear height 咧？rear height 喺後邊環繞喇叭嘅上方，亦都基本上係30度嘅。即係其實30度嘅意思就係你坐低，你嘅眼對上個角度。哦，即係咁樣30度望上去。係啦，冇錯啦。咁如果我調翻轉就調翻轉望上去。係啦，冇錯。哦。咁啊514之後，咁我哋就可以享受到呢4大格式。咁啊，不如我哋一齊嚟聽下先啦，而家。好啊，嚟啊！哇！喺呢度試完個效果，的確係幾正嘅喎。咁不過我咧其實仲有好多嗰啲演唱會 Blu-ray 嘅。咁其實如果係咪用 Aural 3D 可以將佢活化一下嘅？係可以將佢常運。咁我就示範俾你睇。好。咁我如果睇演唱會嗰陣時咧，我哋好簡單嘅啫，喺個遙控撳音樂模式，揀翻個 Aural 3D 出嚟，咁就得㗎啦。咁至於 Aural 3D 入邊咧，亦都有啲設定，就係空間嘅大細啦，效果嘅強弱。咁一定可以教到你心目中嘅效果。
啱啱實試完之後咧，係咪咧就隔住個熒幕都感覺到嗰份興奮咧？咁啊，尤其是咧有威廉 Sir 同大家講解咧，究竟點樣可以咧一機玩盡4大制式，同埋咧點樣擺法先可以玩到咧？呢個真係非常之有教學意義啊！有見及此咧，我哋都好希望咧請多啲威廉 Sir 咧去同大家做好多唔同嘅體驗會，同大家咧現場咧可以咧即場咧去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嘅。咁啊，如果大家咧都好想咧跟威廉 Sir 學嘢，就記得留意我哋鋪76玩樂網啦〜